中學嘅時候，譬如掉垃圾桶咁樣啦，即係上堂咁樣，即係懶嘅，咁有啲紙咁掉佢啦，一唔入咧，個個啊贏。頭先嗰個所謂嘅籃球員啦，贏。頭先嗰個所謂籃球員啦。咁啊，咁其實冇關係嘅，我冇話一定贏。我細個中意打籃球，但係我發現中意同勁係爭，中意同勁係冇乜關係，渣啦，勁嘅真係。我想訓練自行車，朝頭早又要練，跟住翻學，學就再練，翻到屋企一樣，都要做功課。容易啊，因為容易啊。唔係間唔中唔使比賽嗰排都會好食啲零食嘅。喺房匿埋喺度食薯片，即係比較撞破咗，結果都係講兩句咯。嘢食我真的要小心啲，因為我自己個頭都玻璃頭，好容易波嘅，咁啊一定要好小心，即係儘量都未食過嗰啲就唔食啦。有時唔小心啊，肚痛我食咗比賽期間嘅薯片，梗係有少啦，咁所以就之後就要好小心。小環咧就正確就難啲㗎啦，小環。